女生嘛，咁其實呢條片咧都欠咗大家有一段時間噶啦，因為對上一次講我兩個小朋友嘅一啲情況嘅片咧，可能已經係年幾前嘅事嚟噶啦。因為咧呢一段時間嚟講啦，其實佢哋係有試緊藥嘅，試緊一啲過動藥嘅，咁所以咧今次呢一條片咧係想同大家講一啲好 basic 嘅過動症嘅一啲症狀啊、問題啊，咁同埋咧我兩個小朋友開始咗食藥之後嘅一啲經驗嘅。由上一次嗰條片到而家嚟講咧，我諗最大嘅 update 咧就係 E.T 仔除咗係 ADHD 之外咧，咁其實細佬呢時仔咧亦都係 confirm 咗咧，都係有呢一個 ADHD 嘅。咁點解會無啦啦兩個都係 ADHD 咧，都係過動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就要講翻過動症嘅呢一個最 basic 嘅一啲資訊啦。用簡單一啲現代嘅醫學嚟講咧，其實 ADHD 咧就唔係懶翻嚟，亦都唔係學翻嚟嘅，佢真係響腦部嘅發展嘅時候有一啲嘅問題，咁就係會令到無論係小朋友啦，又或者大人啦，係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啦，又或者係成日都話你冇腦嘅，你冇諗清楚你就做嘅嗰啲情況咧，就好多時就係因為佢哋自己冇辦法控制呢啲衝動嘅行為啦，所以就係將呢一類型咧就係歸納響 ADHD 嘅特質裏邊。所有 ADHD 嘅人咧，基本上佢哋係好難好專心去做一件事啦，可能會成日分心啦，可能會坐唔定啦，甚至乎佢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咧，可能會鬧脾氣啦、打人啦，呢啲情況都有嘅。咁但係唔代表佢哋完全唔可以坐定定嘅，因為我有啲媽咪就話：哦，唔係喎，我知道佢係有呢啲特質，咁但係我小朋友佢係可以好坐定定喺度，譬如打機啊，又或者係做一件佢自己好喜歡嘅嘢，譬如話砌 Lego 咁樣樣咯。咁 ADHD 咧係冇話過佢完全唔可以專注一樣嘢嘅，只要嗰一件事咧係佢自己喜歡嘅、好中意嘅時候咧，佢哋咧係可以極度專注嘅，甚至乎可以去到廢寢忘餐嘅地步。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原因咧，喺世界上面有好多呢啲有名嘅咩科學家啊、乜乜家嗰啲咧，因為佢哋係有 ADHD 而專注某一樣佢哋喜歡嘅嘢，而令到佢哋咧係可以成為嗰啲乜乜家嘅。好多人啦，包括我自己咧，都會覺得話：咦，點解好似近年啦，好多呢一啲小朋友都話係被判證為 ADHD 過動症咧？咁佢哋未必係過動嘅，佢哋可能係唔專心嘅。咁但係喺美國呢一方面嚟講咧，佢哋係將所有以前嘅 ADD 啦，同埋 ADHD 咧，全部都集中埋咗喺同一個名詞，就叫做 ADHD（Attention Deficit Hyperactivity Disorder）。而家嚟講咧，就因為可能資訊多咗啦，咁亦都係醫學方面亦都係進步咗啦。咁大家接收嘅信息多咗之後，就好似比較容易發現，如果個小朋友係有呢一類嘅特徵嘅話咧，就可能會諗起，不如帶佢去做一個 evaluation， 睇下佢會唔會係呢啲過動嘅小朋友啦。咁所以因為大家嘅知識多咗、明白咗，咁自然咧就嘗試去揾方法，咁就多咗判證，亦都係呢一個其中一個原因，點解好似突然之間多咗好多呢一啲嘅 case 啦。咁除咗話小朋友係會有 ADHD 之外咧，大人其實我哋咧都係有機會有嘅。而因為大人可能我哋細個嘅時候屋企人唔識啦，又或者係當時即係家長又唔識嘅時候，就唔會帶小朋友去醫生嗰度做判斷，咁就自然咧好多我哋呢一啲年紀左右嘅人咧就會冇做到呢一啲嘅 evaluation 啦，咁啊自然咧我哋好似就唔係咁多啦。咁但係因為呢一個 ADHD 咧，大部分都係由家族嘅遺傳嘅，咁所以即係話咧，我兩個小朋友有，即係我如無意外都係有嘅。而我自己越多聽佢哋嘅一啲情況啦，亦都係對照翻我自己細個嘅時候，甚至乎係而家都好啦。即係做嘢你都會發覺咧，係
唔可以完全好專心啊，做到咁上下咧，你就唔知個腦彈咗去諗咗去其他嘢噶啦。咁而呢一啲情況咧係不斷地發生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其實可能自己咧都係有呢一方面嘅問題。你真係可以去醫生嗰度攞個診斷啦，咁甚至乎醫生可能會問你，你覺得會唔會影響你？你想唔想食藥？即係你自己作為家長咧，你都係可以去做呢一方面嘅一啲諮詢嘅。咁我自己如無意外咧，就係一定有噶啦。咁我自己咧就覺得暫時咧都未算話真係好影響到我嘅工作方面，咁所以我又真係冇嘗試去食藥。咁但我有同醫生傾過嘅，咁醫生咧就話，如果去到某一個位，你真係認為你冇辦法專心做到你日常嘅活動、日常嘅工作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建議去開始食呢一啲 ADHD 嘅藥。ADHD 唔係病之餘，亦都唔代表佢哋係蠢，亦都唔代表佢哋係唔聽話，只不過係因為佢哋嘅腦真係轉得太快，佢哋自己控制唔到嗰個嘅轉速，咁所以咧先至會令到其他人覺得就係話，哇，佢唔聽話啊，佢坐唔定啊，控制唔到呢一樣嘢。咁如果你嘅小朋友又或者你自己都有類似嘅情況嘅時候咧，真係要揾專業嘅醫生咧去做一啲嘅 evaluation 啦，咁亦都係可以傾傾究竟需唔需要用藥嘅。至於用唔用藥呢個問題咧，好老實講，我哋自己屋企嚟講咧，都有一段時間嘅掙扎嘅。我哋好多時嘅諗法都係話，哇，唔通佢成世都要食藥咩？咁我哋而家睇咗呢年紀嘅發展，呢年紀小朋友嘅一啲食藥嘅情況嚟講咧，我就有一啲嘅經驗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食藥方面咧，有兩種最大嘅唔同嘅分別嘅，一種咧就叫做 stimulant 啦，刺激性嘅，咁另外一款咧就叫做 non-stimulant 啦，非刺激性嘅。咁呢兩款嘅藥物有咩分別咧？咁我哋首先就講咗呢一個 stimulant 刺激性嘅呢一啲藥物先。好多人第一步咧都係食刺激性嘅藥物先嘅，因為佢嘅見效係非常之咁快。咁基本上你係食第一二次之後咧，你就有好大嘅明顯性咧，就係睇到出嚟嘅。咁而個患者自己食咗之後咧，亦都會可能覺得突然之間成個世界慢咗落嚟。佢嘅作用咧就好似突然之間將我哋嘅腦裏邊嘅線路咧駁起咗咁樣啊，咁就好似清晰咗好多。咁但係當個藥物過咗去嘅時候咧，嗰個腦裏邊嘅線路咧，又可能變翻亂翻啲啦。最常見嘅藥名咧，我相信響亞洲嘅話咧，就係嗰啲咩利德能，好似係呢一個名啦嚇。咁但係咧，呢一類藥咧就有一啲嘅副作用嘅，而佢嘅副作用係包括好難入睡啦，冇胃口食嘢啦，甚至乎有啲人咧係會有嗰個嘅心跳咧就係加快嘅。但係因為佢嘅效果係即時見效啦，咁所以大部分嘅人試咗佢之後就知道究竟呢一個嘅藥物食咗同冇食嘅分別喺邊度。而第二種嘅藥物咧就係叫做 non-stimulant 非刺激性嘅藥物，佢相對嗰個時間咧，即係嗰個見效咧係需要一段嘅時間嘅。你可能食 stimulant 咧，2個鐘、3個鐘即刻會見效嘅。咁但係食 non-stimulant 咧，你可能要食1個禮拜，甚至乎2個禮拜，你先可以見到明顯嘅效果。咁但係你食咗呢一個2至3個禮拜之後咧，你 keep 住食每日食嘅話，佢係可以類似有 stimulant 嘅嗰種嘅見效率，即係你朝頭早食咗，可能2個鐘之後咧，你就會見到自己可以比較專心翻嘅嗰啲效果，都係會有嘅。咁但係一開頭嘅時候咧，佢係需要一啲嘅時間先至可以見到嗰個嘅效果。你係咪話食呢一隻藥佢係完全冇副作用咧？都唔係嘅，食呢一個 non-stimulant 咧，相對嚟講佢嘅副作用係輕微過 stimulant 啦，咁但係佢都有一啲嘅少少嘅副作用嘅，譬如話食咗嘅人會比較容易攰啦，可能會頭暈啦，甚至乎咧係有肚屙嘅情況發生嘅。咁但係呢一啲嘅所有症狀咧，都係比食咗 stimulant 嘅問題咧係少好多嘅。咁我2個小朋友咧都有食過 stimulant 同埋 non-stimulant 嘅。咁呢時仔食 stimulant 咧出現咗一啲我哋所謂嘅 tics， 即係譬如話不停地眨眼啊，不停地咳啦，即係完全佢唔係有病嘅咳。
我哋就發覺佢食咗 stimulant 之後就有呢一啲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大概食咗3個禮拜左右咧，我哋就完全停咗 stimulant 啦，因為佢真係唔可以繼續食落去。咁當我哋將佢轉咗過去 non-stimulant 非刺激性嘅時候咧，佢基本上所有頭先講嘅呢一啲症狀咧，全部冇晒。咁佢而家咧就一直都係食緊呢一個 non-stimulant， 但 non-stimulant 咧，我又有嘢可以同大家分享。咁但係放先，咁就講翻 E.T. 仔。E.T. 仔亦都係咧一開頭嘅時候咧，就係佢係第一個試藥嘅小朋友嚟嘅，喺我哋屋企嚟講。咁佢食 stimulant 咧，第一個禮拜咧，佢食咗之後咧，我哋係直情覺得話，哇！俾人換咗個仔啊！即係完全佢係靜咗落嚟啦，唔會癲咗啦。甚至乎喺行為上面咧，亦都冇咁容易同細佬去嗌霎啦。即係第一個禮拜係好明顯嘅。咁第二個禮拜、第三個禮拜，我哋就慢慢覺得咧，個藥份唔夠咯喎，咁就要同醫生去做溝通啦。咁醫生亦都係睇住佢會唔會有一啲副作用，咁慢慢同佢加藥啦。我哋而家睇翻佢嘅藥份啦。咁佢咧第一次食嘅時候咧，3mg 嘅係咁細粒嘅，去到最後來咧，我哋食緊9.4，咁你可以睇到嗰個藥丸 size 嘅唔同啦。咁而佢食呢一隻 stimulant 咧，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哋就發覺佢嘅體重咧係好大影響，即係佢可以係一整年咧，佢係冇重過1磅嘅，1磅都冇重過。而我哋都發覺佢嘅胃口好明顯咧，係差咗好多嘅。即係佢以前咧未食藥之前咧，係食得好勁嘅。佢食嘅份量咧係多過我嘅。以佢嘅年紀嚟講咧，係唔應該完全冇體重嘅增長噶嘛。咁所以我哋就發覺係呢一個藥物對佢嘅影響係好大嘅。而我哋唔想佢喺呢一個青少年發育緊嘅時候咧，就完全冇體重嘅增長，因為對於佢嘅身心發展嚟講咧，長遠計係唔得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大概響4個月、5個月前咧，我哋就將佢嘅藥物咧就轉咗去 non-stimulant。轉咗去 non-stimulant 之後嘅大概1個月裏邊咧，我哋發覺佢嘅胃口係真係好返好多。而上咗磅之後咧，我諗佢係唔知增咗3磅定5磅咯。即係你就知道究竟呢一啲藥物咧對佢嘅影響係有幾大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因為咁樣而唔俾佢食藥咧？咁梗係唔係啦。咁好似我哋咁繼續試藥啦。咁既然個刺激性唔得嘅，咁咪食個非刺激性咯。食咗非刺激性之後咧，佢嘅情況咧又有一啲比較特別啦。因為非刺激性裏邊咧有幾隻唔同嘅藥嘅。咁雖然佢2個小朋友咧都係食緊同一隻嘅藥名叫做 Guaifesin 啦。咁呢一隻 Guaifesin 咧，亦都係有分long release 同埋 short release 嘅。long release 咧就係可能係24個小時就食一次就得啦。咁而 short release 咧就係通常12個小時。呢時仔咧係食緊24小時嘅 long release 嘅，因為嗰一隻藥咧你係要就咁吞，唔可以咬嘅。咁呢時仔就可以就咁拍咗佢落去啦，就吞咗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咧 E.T. 仔就唔得嘅。我哋試咗好多唔同嘅方法，網上面講任何嘅方法去叫小朋友食藥學吞藥，我哋都試過晒，係冇辦法，因為係 mental 啦，即係佢自己心理上面佢唔願意去吞呢粒藥嘅時候，佢就有各種唔同嘅方法咧，唔去吞呢粒藥。咁我哋試咗好似2個禮拜度啦，真係搞唔掂，大佬好似朝打晒交咁樣，咁就最後翻去同醫生講啦，醫生話咁我哋就轉翻食 short release 嘅嗰隻 short release， 咁佢就可以咬嘅，可以點樣吞都得嘅，任何方法佢食得到落去就得噶啦。咁但係就變咗朝頭早要食一次，晏晝或者夜晚嘅時候要再食多一次。雖然佢呢啲所謂嘅 short release 話係12個小時，但係咧好多時都係打個折扣嘅，你預大概係6至8個鐘頭左右嘅效果度啦。咁所以如果小朋友係需要食呢一類藥物嘅時候咧，你自己就要探一下啦。即係譬如話，好似佢咁樣，佢朝頭早返學，咁佢要食一粒。咁如果晏晝佢要踢足球嘅時候，我又需要佢去專注嘅時候咧，咁我就會放咗學，可能3點零4點鐘咧，要佢再食多一粒。So far 嚟講咧，我諗最大嘅分別有食藥同冇食藥
嘅對比就係你試下2日或者1日唔俾佢食藥咧，你就好可以見到個 difference 啦。因為佢冇食藥嗰日咧，你係好明顯佢係控制唔到自己嘅，即係佢係會唱歌啦，整一啲嘅聲出嚟啦，然之後好衝動啦，會同阿細佬成日都去嗌交啦、嘈啦，即係啲好無謂嘅嘢，佢都唔可以控制得到自己。所以如果睇緊呢條片，諗緊俾唔俾小朋友食藥嘅家長嘅話咧，我係會建議試下食咗藥同冇食藥，你自己見到嘅同小朋友自己經歷到嘅，做一個嘅比較。如果真係對大家都有幫助嘅時候咧，咁咪繼續食落去咯，因為真係你見到嗰個效果喺度嘛。咁如果食完之後你覺得喂，真係分別唔係好大喎，我又真係唔想去繼續食藥喎，咁先至再決定唔食咯。開始咗食藥之後係唔係一定成世都要食藥咧？唔係嘅，我自己喺 ET 仔身上見到就係，有時佢真係唔記得咗食晏晝嗰粒藥，其實佢個藥效依然都仲有少少喺度，佢係有少少控制唔到、專注唔到，咁但係未至於去到完全冇食藥嘅嗰個情況。小朋友食咗藥之後咧，對於屋企成個嘅氛圍、成個嘅氣氛咧，我覺得係好大嘅轉變，因為少咗衝動，多咗專注之後咧，大家嘅摩擦自然亦都係少咗嘅。我自己之前咧，亦都係用咗年幾2年嘅時間，先至去接受，先至去決定俾佢食藥。咁我相信好多家長咧，亦都係會 go through 呢一個嘅 mental process 啦。試藥其實都係一個幾漫長嘅 process 嚟嘅，因為好似我頭先講啦，我哋都試咗好多隻唔同嘅藥啦，亦都係試咗好多個唔同嘅劑量，先至嚟到而家呢一刻。比較穩定啲啦，我覺得。而 Lazy 仔方面，我覺得係未完全試啱藥份。2年班即係7、8歲呢一個時間咧，我記得 ET 仔當年咧，亦都係所謂嘅一個嘅 peak timing 嚟嘅，佢係最犀利、最癲嘅一個時間。咁而 Lazy 仔而家咧係經歷緊呢一個時間。咁藥量劑量方面咧，我覺得我哋可能仲可以有少少調整嘅空間。所以以上咧就係我哋2個小朋友都有過動、都食緊藥嘅一啲經歷嘅分享。咁我希望所有睇緊呢條片嘅朋友都記住啦，ADHD 咧唔係病嚟㗎，亦都冇根治呢一樣嘢。咁但係我哋可以靠食藥啦、行為治療啦。咁同埋家人嘅一啲陪伴、互相嘅理解同支持咧，係可以令到成件事咧舒服好多嘅。所有呢啲嘅藥物咧，都係要同醫生咧就係去溝通同埋調整嘅。咁唔可能話係一食就即刻係揾到最啱你自己嘅劑量啦，又或者係啱嘅呢一啲產品藥品嘅。咁今次條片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